大家好，我係梁老師。今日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咧唔同形式嘅中文課程，佢哋有咩特點，同埋咧係有冇一啲嘅優點、缺點啦，同埋我哋可以注意啲乜嘢嘢。咁喺移居英國之後咧，我個小朋友啦都試過唔同形式嘅中文課程嘅。我呢度咧就將自己嘅觀察啦同埋發現咧係分享出嚟俾大家作一個參考。首先咧，我講下喺屋企自己教啦。其實我會覺得咧，自己教咧係最理想嘅方式嘅，因為咧夠靈活啦，同埋彈性啦嚇。只要你得閒，個小朋友又得閒，咁就可以教噶啦。你唔需要去配合老師嘅時間表啦，又唔需要考慮交通啦。你知道啦，喺呢度咧邊度都要揸車啦，係咪？咁另外教材方面咧，你可以因材施教啦。並且咧係唔需要花錢嚟交學費嘅，咁但係我理解咧，未必每個家長都有時間係自己準備教材去預備一啲嘅練習啊，或者去改嘢備課咁啦。咁啲小朋友咧都會咧恃住同家長嘅呢個關係啊，即係覺得爹哋媽咪可能即係同自己玩嘅啫，唔可以坐定定認真咁上堂嘅，冇辦法將你同佢上堂嘅時間視為上堂，咁好多家長冇辦法自己教咧，都係因為呢個原因。嗱，我最近係克服咗呢個問題嘅。第一，我係堅持係執行上課模式，就係規定幾時邊個時間係上堂，就總之係食飯之後，無論如何半個鐘一定要坐低，嗰半個鐘就係屬於中文嘅時間噶啦。同埋我會定一啲嘅規矩嘅，唔可以話即係譬如話有咗課外活動夜咗翻屋企就唔上堂，我唔會嘅嚇。只不過係轉換一啲比較輕鬆，而且可能佢嗰日好攰，學完琴或者係做完一啲課外活動翻到嚟屋企好攰，我都要上翻半個鐘嘅。但可能就轉換一啲形式啦，譬如玩下字卡或者一啲嘅 crossword 啦，呢啲手字嘅遊戲，令到個課堂輕鬆啲。但係無論如何都要堅持，做成一個規律同埋習慣，要去遵從。咁佢就知道嗰個時間一定係上中文堂嘅，同埋咧係要賞罰分明嘅。我係要求小朋友默書，佢冇得話唔默書噶嚇。同埋有獎勵嘅，佢默得到、默得出正確嘅話咧，我係會獎貼紙嘅。同學校嘅老師嘅對於小朋友默到書嘅賞罰係一樣，冇罰啦，獎賞啦，係貼紙嚇。佢會好開心嘅，真係做到好似上堂咁一樣。做唔啱嘅一樣要求佢改正。咁呢樣嘢係要家長本身係好堅持啦。咁當然啦，我都係花咗一啲嘅時間去建立一啲嘅規矩，所以而家上堂係比較有效嘅。嗱，之前咧我個小朋友咧都試過其他嘅形式㗎，咁我逐樣講下我自己嘅經驗啦。咁我個小朋友咧都試過網課嘅。咁網課係有分1對1同埋1對多啦。咁我小朋友試過1對多。咁因為學生人數可能真係好多，咁具體上我唔知有幾多，因為係我睇唔到㗎。咁可能佢有幾十人或者幾百人同一時間去上堂啦。咁固然係冇辦法進行啲課堂活動啦嚇。你老師問你係其實答唔到㗎嘛嚇。老師係單向式咁授課嘅，上課嘅課堂裏邊呢係唔輕易有互動噶，只不過係單向式講解嗰篇課文，然之後呢就抄寫下一啲特別嘅詞語咁樣。咁功課啦，就老師固然冇辦法親手批改啦，可能係幾十或者幾百啦。咁嗰啲功課都好簡單嘅啫，只不過係即係因為初學啊嘛，寫一啲簡單嘅文字啦，影張相咁 send 俾佢。咁佢都唔會改完之後覆返嚟，可能佢都未必有咁嘅時間嘅嚇。總之有記錄上有交咁樣，咁交夠幾多次就會有一啲嘅獎勵啦咁樣嘅。咁其實我小朋友都中意上堂噶，同埋嗰啲課堂咧係可以重溫嘅。
嚇。咁佢譬如一次聽唔切嘅，可以再重溫，但係其實冇互動啦，係咪？同埋嗰啲即係講翻教材方面，我覺得佢嘅教材都係屬於唔係由淺入深、循序漸進嗰一種嘅嚇，係比較隨手就攞出嚟，因為佢冇辦法知道每個學生嗰個嘅程度係點樣樣啦。同埋一次教一篇文章嘅話，我都係覺得太深，只不過係每一篇文章學幾個字咁樣，但係其實佢每篇文章嗰個結構啊、嗰個內容啊，即係未必有時間去咁樣去分析。佢一個星期就係即係一個星期一堂啦，一堂就係教一篇文章啦，一篇文章抄寫幾個字啦。咁我覺得個教材個編排方面咧就係唔係咁理想啊。所以到最後都係冇再去跟佢去學，但係因為佢嘅收費係比較便宜啦，咁我當時嘅諗法就係因為我嗰陣時未必有咁多時間去製作教材嘅，我就諗住攞個教材，然之後自己再同佢慢慢去睇嘅。咁但係嗰個教學成效就唔係咁理想啦。咁網課都有分1對1嘅，其實我都唔係咁建議，始終小朋友1個鐘咁樣對住個屏幕啦，就算個小朋友揸筆嘅姿勢都未必睇得到啦。如果佢係親身上堂嘅話，都可以話俾你聽即係一筆一畫可以點寫啊，即係可以有咁樣嘅互動啦。但係呢個都未必做到啦，係咪？屏幕咁，而且對住屏幕1個鐘，我都覺得太多啦，所以就我就後來就冇再去跟呢一個嘅老師啦，亦都冇再去上網課嘅。至於小組嘅教學呢，我個女都試過㗎，係私人形式嘅小組教學啦。咁即係老師有幾個唔同程度、唔同年紀嘅小朋友一齊去上堂嘅，但係無論用點樣嘅教材啦，咩嘅教材啦，都總會有人覺得係太淺啊，總會有人覺得係太深，因為佢哋係唔同嘅年紀過到嚟英國啦，喺香港即係學過唔同程度嘅課程啦嚇，咁過到嚟咧，即係都係參差嘅。咁老師其實都冇辦法兼顧唔同程度嘅小朋友啦，呢個似乎真係在所難免嘅。咁一星期有一堂啦，咁又要令到個課堂唔係太悶，咁會有一啲嘅有趣嘅課堂活動啦。加上小朋友嚟到呢度耐咗咧，就好難接受單向式教學噶啦，即係呢度係活動教學噶嘛。咁變咗佢似乎比較耐先學到一啲嘢啦。每次學到嘅嘢，如果屋企唔同佢操練或者溫習，淨係靠嗰一堂嘅話咧，咁其實冇乜教學成效嘅。佢一堂學咗啲新嘅嘢，如果唔溫習、唔操練、唔抄寫嘅話，唔睇屋企唔跟嘅話咧，佢下個星期就可能已經完全忘記咗噶啦。咁我個小朋友咧就自己都好主動喺屋企再溫習嘅，但變咗係因為其他小朋友未必可以咁積極咁溫習啦，所以佢同其他小朋友嗰個嘅進度咧都會唔一致嘅，咁變咗佢會覺得好悶啦嚇，咁所以就到最後我哋係都冇再參加小組嘅教學噶啦。咁1對1授課方面咧，其實都係有個好處嘅，就係老師真係可以因應個別學生嘅需要係因材施教啦。咁但係個限制都係啦，冇乜課堂活動可以組織到啦，得一個咁樣可以互動嘅有限啦。亦都係會比較貴啲啦，1對1私人授課。咁所以我就冇考慮呢個方式啦。同埋如果我自己屋企都做到嘅時候，我就唔需要再俾錢去俾個女咁樣去上堂咯。嗱，但係無論個小朋友係參加邊一啲嘅中文課程啦，即係同香港好唔同啦。香港係日日上中文堂嘅，每日都可能有功課、有詞語嘅抄寫啊、作句啊、作文啊，定期有測驗考試咁樣。但喺呢度咧如果淨係靠一星期上嗰一堂咧，好難期望個小朋友咧學到幾多嘢㗎。
一定係需要咧家長嘅參與同埋配合噶。嗱，因為香港係唔同呢一度啦，喺呢一度咧，唔同香港咁啦，我哋一落樓就睇到路牌啊、街名啊，去餐廳可以睇到餐牌啊，去超市隨手攞起啲產品可以有中文字。即係其實喺香港有一個語言環境同埋語文環境，但係喺呢度嘅時候咧，我哋嘅中文嘅語言同埋語文環境係需要刻意咁去營造。咁呢方面咧，家長其實需要花比較多嘅功夫咯，所以唔好完全係靠晒課程、靠晒老師、靠晒學校去幫個小朋友學中文。如果淨係靠個學校老師或者課程嘅話咧，嗰個學習成效咧係會比較低，同埋嗰個進度真係會好慢嘅。所以呢方面咧，係家長係需要去積極咁去配合啦。喺英國咧，有一啲教會咧，或者推廣中華文化嘅團體同機構咧，都有開設中文班嘅。有啲甚至有規模到可以有一間中文學校啦。我個人係推介呢啲課程嘅。好多中文學校咧都係需要係小朋友喺入學之前呢係分班時考分班時，咁變咗佢哋真係能夠按住學生個能力同埋程度咧去編班啦。而且佢哋嘅課本啦，佢哋嘅課程啦係相對有系統嘅，可以令到學生真係循序漸進同埋按部就班，由淺入深咁學中文嘅。咁佢哋嗰個嘅辦學咧係相對有規模啦。咁我比較推介啦，老師就係義務咁唔受薪咁樣去教學嘅。咁當然啦，即係學額有限。而且係需求都比較大，有啲人咧就係想讀咧都要輪候咯，有啲人輪咗好耐都未入到嘅。咁同埋咧呢啲學校咧真係可以做到課堂教學個效果。我聽講啦，有一啲嘅中文學校嘅中文班咧，有定期嘅默書測驗同埋考試，有階段性嘅評估，真係知道個學生個程度去到邊，甚至係可以朝住 GCSE 中文科個方向一路跟住佢哋去嘅時候咧，佢哋就預備佢哋去考公開試嘅。我個人係推介呢啲嘅中文課程嘅。